各位聽眾你好，歡迎收聽陽光大道。我哋呢個 podcast 係喺美洲時間逢星期一朝早推出。我哋嘅節目有3個環節，分別係健康生活、社會透視同空中花園。而家我哋有健康生活。各位聽眾早晨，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嘅呢個健康生活環節又嚟到啦。早晨大家，早晨大家，早晨啊！大家好。我哋今日講咧有關於呢個 dairy product 即係奶類嘅食物，我哋究竟每一個人身體裏邊一日裏邊需要幾多個 serving 咧係足夠咧？即係普通嘅人嚇，而家要講。就正佢嗰個新嗰個 recommendation 同舊嗰個差唔多喎。係啊，我哋呢個食物金字塔咧，而家最新嗰個咧就話要3個份量一日裏邊3個份量，點為之一份咧？Rosanna，一份即係幾多啊？如果你講係飲奶嚟講，即係一杯咯，即係8安士啦，即係大約240個 ml 咁上下就係一個啦。係啦，咁我哋人體裏邊普通人嚟講咧，正常嚟講咧就係一日3個 serving，即係3杯啦。但係你冇理由一日都係3杯奶噶嘛，因為我哋喺 dairy product 一個奶類咧有幾種都可以選擇噶喎，除咗飲奶，即係全脂奶。OK， 而家講。而家有咩啦？有 yogurt 啦，係啦。咁不 yogurt 最好係食嗰啲 Greek yogurt 冇糖咁嗰隻嘅，係咪？係啦。咁你加啲 berry 上去食就好啦，仲有 cheese 咯。OK。不記得喎，如果我哋係亞洲人咧，有可能有得時係對嗰個奶類有啲 lactose intolerant，中文係啦，會食咗會肚屙啊，或者肚唔舒服咁樣。敏感啊，所以你要買嗰隻 lactates 啊，你可以有啲 lactates 咧就可以接兩個 drop 落去咧，你就可以飲就冇問題。不過其實講開又講啦，其實我普遍嚟講，亞洲人都對奶類都唔係咁喜歡嘅，或者佢哋嘅生活習慣裏邊，即係唔好似美國人啊，一定飲杯奶咁樣嘅。通常咧，亞洲人咧係中意飲豆奶，所以你喺市場買豆奶咧，佢有啲係 fortify 啊，或者係 add 呢個鈣，即係 calcium 裏邊咧都 OK 嘅。其實我哋飲奶類最主要係需唔需要咧？係最主要裏邊有咩營養咧？有鈣啦，有四大類啦，主要有蛋白質啦，健康嘅油分 fat 啦，有維他命啦，同埋有礦物質 minerals 啊，同埋鈣啦。最重要，我哋呢個奶類嘅食品就係攝取呢啲營養啦。咁有陣時喺市面上有啲人又是亞洲人啦，好似頭先阿 Peter 講，亞洲人飲之後咧就肚痛啊、肚屙啊，即係敏感啊，飲唔到啦。咁佢有啲我見有市面上咧，買嗰啲叫做杏仁豆奶啊，或者係豆漿之類咧。咁你要睇啦，嗰個營養標籤啦，裏邊有陣時佢加咗啲鈣落去咧就會好咯，就幫助到你咯。如果冇嗰啲咧，就即係好似當水飲，你飲唔到有鈣或者其他 mineral 喺裏邊。最緊要啊，聽眾要知道，你買嗰時要小心睇住嗰個營養標籤，營養標籤唔好話你好多糖。有時佢啲飲啲嘢就話唔好飲咧，就加糖咧，咁你就係反作用啦。係啊，嗱，如果講到呢樣嘢啦，如果嗰啲食 vegan 嘅人咧，即係有啲人 vegan 或者係好似你咁樣食齋，有啲人唔係唔飲奶類嘅嘢，佢點樣去攝取呢啲營養咧？加料咯，係啦，即係阿盧生啊，你好似講過話 supplement 係嘛？嗰啲叫做即係補充啦。你睇下自己係缺咗，譬如你要加某啲維他命，你覺得自己唔足嘅，或者有啲minerals 又唔足嘅，你一係就喺其他方面嘅食物度攝取。如果唔係咧，就要即係另外食 supplement 啦。你可以有啲，如果去到啲咩 health food store 嗰度邊咧，有啲嗰啲叫咩啊？豆腐芝士啊，有嗰啲 supplement 假芝士都所謂，假芝士都可以食。我諗嗰啲假芝士都有加咗 supplement 㗎嘛。係啦，佢加咗啲營養素喺度，或者加啲鈣啊、維他命 D 啊，咁啊幫助你嗰啲骨骼會強啲啊，咁樣咯。咁有人問啦，食雪糕唔 OK 咧？咁你食3杯雪糕會夠唔夠咧？你話咧 Peter？我冇所謂，我中意食雪糕嘅。我都係。係啊，但係你話一日需要3個份量，你冇人朝頭早又食，晏晝又食，夜晚又食噶嘛？你都要選擇噶嘛，係咪？咁通常你有冇人朝頭早起身走去食杯雪糕噶？咁早晚啊，當早餐食咯。係啦，我諗食雪糕或者係晏晝夜晚食啦。如果你晏晝食夜晚食，咁你就唔使飲奶啊，或者係豆漿啊之類噶啦。因為一日需要3份量啊嘛，係咪？咁你就要選擇啦。其實最主要咧，呢個奶類食品咧就係呢個營養素啊裏邊咧就係嗰個鈣啦，係咪？係對骨嘅問題咯，係骨嘅問題好咯。係啊，特別細路仔
啊，係啊，細路仔一定要好多骨，即係可以生長，一定要加好多鈣上去先得，維他命 D。係啊，所以我哋金字塔嗰個 pyramid 咧就都係贊成每天咧都要3個份量呢個 dairy product 呢個奶類嘅製品。OK，咁我今日時間差唔多夠啦，我哋下一集再講下另一個金字塔嘅類別啦。OK， 好， OK， 拜拜拜。嚟到社會透視嘅時間，我係思熟。2個禮拜前講到啲中產去玩飛機，買架幾萬蚊嘅舊機，不過當然每年維修費都唔少啦。咁然後去附近周圍玩呢，1個鐘都成100蚊嘅。咁如果好似平民揸車 road trip 咁呢，跨州旅行幾日呢就更加貴啦。咁而飛機速度呢，講緊係100幾米呢，只係快過揸車1倍嘅啫。咁而載客載貨呢，亦都唔會好多。而且呢一啲冇加壓可以開窗嘅飛機呢，唔係冬天上邊好凍咧，就係夏天上到天都唔夠涼啦。咁總之咧，論豪華咧就絕比唔上揸房車或者買機票坐客機嘅。咁每個通用航空 GA 嘅機場都會有所謂嘅 FBO， 即係 Fixed Base Operator 啦，就負責提供啲泊位啊、入油啊、安排地面交通啊同埋收費啊。咁如果係好有錢嘅人咧，體驗就唔同啦。佢哋雖然都係去 FBO 幫襯，但係佢哋嘅機咧應該就係有加壓噶啦，客艙舒適啦，幾廿萬買翻嚟嘅新機啦，有各種科技啦。如果單引擎嗰啲，佢哋仲可以自己揸添，咁有啲速度咧起200幾米嘅。但係再高一級嘅咧，就係嗰啲私人噴射機 private jet 或者叫做老細機啊 executive jet 啊。咁呢啲咧就可能富商私人擁有噶啦。不過咧佢哋都更多咧，因為財務同私隱嘅原因咧，係特登成立一間公司擁有嘅。咁或者咧係個公司擁有嘅 corporate jet 啦。而世界各地咧，亦都有呢啲小型噴射機嘅包機公司，例如話某天后歌手啊去日本演唱咧，就包咗一間馬爾他包機公司嘅細機就飛翻嚟加州，因為咧佢自己都有私人飛機，但係就飛唔到長途過大海嘅。咁10幾年前啊，中文八卦媒體咧就報道啊，紐約某連鎖華人超市嘅老闆咧，亦都買咗架 CRJ200，咁嗰啲只能夠飛4-5個鐘嘅飛機咧，咁佢同嗰個息影明星老婆就每年一家大細就翻香港啦。咁真係要分4-5程機先至飛得到嘅，要停喺加拿大啊、俄羅斯啊、中國啊入油咁。而佢哋留喺東亞成個月咧，就飛機就可能要轉飛邊度平嘅地方泊啦。啲飛機師咧就要俾佢哋單程機票翻屋企噶啦。咁當然咧，比佢哋更有錢嘅富商層次就更高啦。頭先講到呢一位將飛機登記號碼改為 N888WU 嘅胡老闆咧，佢嘅舊 CRJ 可能係幾百萬嘅啫，但係一個新嘅 Gulfstream 噴射機咧，可能就要幾千萬啦，即係平過中型客機幾億美金嗰啲啦吓。咁呢啲灣流噴射機咧，可以飛10幾個鐘都唔使停幾多個站嘅，仲可以飛到咧43000尺啊、45000尺啊，好多客機都飛唔到咁高嘅。咁所以佢哋 cruise 緊嘅期間咧，直行直過啊，可以避開好多指定路線啊、屈左屈右啊嗰啲咁。咁而且咧，呢啲億萬富豪咧，可能直接去大城市機場起降啊，收幾多錢都冇所謂啦。咁所以好多大機場啊，有時另一邊咧就係客運流嘅另一邊咧，就有啲私噴區啦，俾佢哋出入啊。例如 Las Vegas 咧喺西邊近 Strip 嗰邊啦，同埋 LAX 南邊咧近 Imperial 嗰個 Cargo 區隔離啊吓。咁不過又咁，唔少嘅城市都有啲所謂 GA 機場啦，就混雜晒啲中產玩飛機同埋億萬富商出入嘅。例如啊，紐約有個 Teterboro 啦，羅省有個 Van Nuys 等等啦。咁有啲城市咧就會將 GA 機場咧改名叫做乜乜 Executive Airport， 咁樣咧就吸引啲外地嘅富商出入使用啦。各位聽眾早晨 ，Megan 添早晨，你哋好。各位聽眾早晨 ，Megan 牧師早晨。各位聽眾早晨，大家好。上一集我哋講到上帝同埋人喜愛大衛嘅心與日俱增。大衛既然接受咗耶和華嘅教訓，亦都明白佢嘅道理。如今佢比從前更加專心地實行上帝嘅旨意。大衛帶住佢嘅羊群，時常漂泊喺寂寞嘅山嶺同埋荒蕪峽谷當中，嗰度時常都會
會有猛獸出沒嘅地方。係啊，大衛咧即係攞住一個甩石嘅圓機同埋一根牧羊嘅杖，但係大衛咧好早咧就喺保護羊群嘅事裏邊顯明佢係有力量同埋佢係有勇敢嘅。所以咧大衛喺未呼召到去掃羅嘅宮殿之前咧，已經因為勇敢嘅行為而出名噶啦。掃羅嘅臣僕將大衛介紹俾掃羅嘅時候咧，佢哋話大衛咧係一個大勇敢嘅戰士，而且咧說話又合適。佢又話耶和華咧亦都與佢同在。後嚟當大衛講述呢啲遭遇嘅時候，係咁講嘅：有啲時候嚟咗獅子，有啲時候嚟咗熊，從羊群入邊含一隻羊羔去，我就要追趕佢，擊打佢，將呢啲羊羔從獅子或者熊嘅口入邊救出嚟。呢啲獅子或者熊要起嚟害我，我就抽住佢嘅鬍子，將佢打死。大衛喺呢啲經歷入邊受咗考驗，並且培養咗佢嘅勇敢、剛毅同埋信心嘅美德。當以色列人向非利士人宣戰嘅時候，耶西嘅3個大仔咧就跟隨掃羅王出征，而大衛係住喺屋企嗰度。有一次咧，大衛嘅父親命令佢帶住家書同埋食物去到掃羅王嘅營地探望佢個哥哥嘅時候，就希望大衛睇下哥哥是否安全健康。係啊，但係咧呢個青年嘅牧羊人仲係領受緊一個更大嘅使命，係耶西唔知嘅，因為呢個時候咧以色列嘅軍隊正係岌岌可危之中，所以咧有一位天使指引大衛去拯救上帝嘅百姓。大衛咧走近軍營嘅時候，就聽到擺陣嘅聲音啦，係戰爭嘅開始，軍兵咧都出嚟戰場，吶喊咧要戰爭。以色列人同埋啲非利士人都喺度擺列戰陣，彼此相對。大衛跑到陣上問佢嘅哥哥嘅安，當佢同埋佢哋講話嘅時候，非利士人嘅戰士哥利亞就出嚟用侮辱嘅話向以色列人罵陣，要佢哋派一個人出嚟同佢決鬥。哥利亞再三嘅咁樣挑戰，大衛睇到以色列人中都係驚惶害怕，並知道呢啲非利士人日日向佢哋挑戰，竟然冇一個戰士出嚟打倒呢個傲慢嘅人，大衛心中咧就振奮起嚟啦。大衛咧殷切地想要出嚟咧維護永生上帝嘅尊榮同埋佢百姓嘅聲望。可惜嗰陣時咧以色列嘅士兵咧嘅士氣咧一蹶不振，意志消沉。佢哋彼此咁講啦，你睇下上嚟嗰啲人，佢哋上嚟咧竟然向以色列人辱罵。大衛咧更加憤怒咁樣講，呢啲咧未受割禮嘅非利士人究竟係邊個？竟然咧夠膽向永生上帝嘅軍隊喺度罵陣。大衛嘅長兄以利押聽見咗呢啲話，佢係深知激動呢個青年人係咩嘅情緒。當大衛喺作為牧羊人嘅時候，就已經顯出罕有嘅膽量同埋勇敢嘅力量。撒母耳去到佢哋父親屋企嘅神秘嘅訪問以後，又悄然咁離去，都曾喺大衛嘅弟兄嘅心入邊引起咗疑團。大衛嘅大哥以利押，佢唔知道當日撒母耳先知訪問佢哋係乜嘢原因，但係佢當時見到大衛受到嘅尊榮係超過佢哋嘅時候，佢心中就起咗嫉妒。所以今次大衛出現，佢冇因為大衛嘅正直同埋手足之情嚟到歡迎或者招待愛護大衛。今日嘅時間又到啦，我哋下一集咧再同大家分享啦，再見。陽光大道嘅 podcast 係由美國加州 Temple City 嘅基督復臨安息日會羅省粵語教會製作，可以分別喺 AWR 嘅各個管道收聽同 subscribe 訂閱，包括蘋果機嘅 podcast app、iTunes， 仲有 Google、Spotify、Amazon 等等。我哋仲會將節目上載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Sunshine Boulevard 陽光大道粵語 podcast， 大家可以撳 subscribe 訂閱。我哋仲設有 Facebook 專頁，你撳咗 like 即係讚，就可以每個禮拜睇到我哋最新一集節目嘅消息。呢個專頁嘅網址係 facebook.com/Sunshine Cantonese。好，我哋下次再見。